Hello，大家好，我係 T-Angel，好耐冇見。未講正題之前，先分享下我嘅近況。我好耐冇拍片，我而家好緊張啊！如果我咧講嘢好甩甩咳咳嘅話咧，希望你哋多多見諒。大家之前都見到我有一年係個台係冇更新嘅，主要咧就係因為我嘅抑鬱症復發，所以咧我需要閉關。我口中所講嘅閉關咧，並唔係指我入咗院，我冇入到院。而係我講嘅閉關咧，係講緊我需要自己一個人匿返埋我自己個山窿入邊，盡可能斷絕同外界嘅來往。然之後我自己喺個山窿入邊，自己慢慢咁樣舔曬自己嘅傷口。而今次嘅復發咧，我知道係有原因嘅。第一個冇咁重要嘅原因，就係因為我開咗呢一個台咯。出片對我嚟講係一件工作，雖然冇錢收。但係對我嚟講，工作咧就係一件好認真嘅事嚟嘅，所以我必須要上網同埋睇書揾資料，因為我要盡量確保我講嘅資訊都盡可能係啱嘅。然後我仲要打稿，因為我唔可以依書直說，而係要將揾到嘅文字信息消化咗佢，再配合我嘅實際體驗同埋觀察，先至可以再講出嚟。因為心理病同生理疾病係唔同嘅，每個獨立嘅人都有唔同嘅感受。依書直說係好容易啊，但係真係唔可以作準㗎。就好似嚟緊有一集我會講 favorite person， 計埋我自己呢一個活生生嘅例子，我總共揾咗6個唔同嘅人嘅版本出嚟。你哋會見到每一個人嘅形容都係有啲唔同。所以出片呢一個工作對我嚟講都係OK 大壓力㗎。我2022年1月嘅時候話希望自己可以逢每個禮拜5出一條影片，當時我都有講係想測試下自己可唔可以承受到呢一種咁樣嘅工作壓力。咁個結論就係我真係承受唔到呢一種程度嘅壓力咯。中途甚至有幾次係想放棄咗自己個 YouTube channel 佢，但最後尾我都係會覺得，做得幾多得幾多啦，講得一條就一條啦。所以未來我諗大家可以預計我每一個月會出到1至2條片。咁 live 咧我就定咗每逢星期一同星期五香港時間嘅晚上10點開直播。因為 live 唔使做準備，唔使做後期，咁所以係會容易做啲，會輕鬆啲。而我做 live 嘅目的咧，係想病友們有個地方可以吹下水。起碼我呢一個台咧係唔會歧視精神病人，但係咧我有可能係會鬧觀眾㗎吓，因為我份人把口比較直啦，係，所以大家即使想睇都好，都要慎入啊。好啦，咁另外一個之前抑鬱症復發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嘅住屋問題。大家見到我而家嘅背景係唔同咗，其實我已經搬咗屋㗎啦。咁我搬咗嚟呢度2個月左右啦，而家都暫時仲係適應期嚟嘅。咁我而家都只可以講就係話我嘅居住環境係好過之前，但係對於我個病嚟講係冇改善㗎。我原本以為會有。結論係冇咯 ，sad。好啦，交代完近況，我哋而家入正題。跟住落嚟，我講嘅嘢咧係冇打稿嘅，因為我咧係想發自內心咁樣講出嚟，所以呢一條片咧係一定會得罪人。但係如果我唔講嘅話咧，我自己個心又覺得有啲唔舒服，因為喺我抑鬱症發作閉關嘅期間咧，有幾件事係令到我覺得唔係幾舒服嘅。咁當然都係一啲我之前睇到或者聽到嘅説話啦。總共係有4個 point 嘅。第一樣我講咗對我個人嚟講最敏感嘅先，就係我聽到一啲説話就係話唔明點解會有人課金俾佢，佢都係扮病呃課金㗎啦。你拍片唔係為咗賺錢。咁對於呢一啲咁樣嘅説話嘅回應就係好簡單。我盤古初開第一條片，我就已經講咗自己開呢一個台嘅目的，到底係為咗幫人啊，定係為咗賺錢？同埋咧好煩啊！咩叫呃課金啊？點樣呃啊？即係咧，如果你問我係咪扮病嘅話咧，就一定唔係扮病㗎啦。但係我係咪有咁嘅需要去證明俾你哋睇我有幾病咧？
我又唔覺得咯。咁你想我點啊？攞晒啲醫生證明嗰啲俾你哋睇，定係 show 一啲唔多應該 show 嘅嘢俾你哋睇？咁證明到我係病，咁又點啫？你哋都係會話我呃課金噶啦。咁所以我都係喺呢一方面，我淨係好簡單嘅就係我開台嘅目的係為咗幫人同賺錢。如有需要請睇翻我第一條片。不過個事實就係我個台到而家都係未開盈利嘅。將來希望可能會開啦，或者啦，真係未知。第二樣嘢呢，就係有一啲朋友仔喺我個片下邊留言，就覺得對我以前嘅經歷有一啲懷疑。例如佢哋會話，Lam 係咪真係咁叻啊？年年考第一啊？咁嗰一位仁兄嘅留言，我係有回覆佢嘅。然之後就仲有一啲嘅留言，就係問我呢啲嘢係咪其實係你自己幻想出嚟嘅咋？咁呢一方面我就證明唔到嘅，即係尤其是咧近排嘅香港啦，唔係，其實唔係淨係香港，香港又好，台灣又好，或者外國嘅 YouTuber 可能我就唔係太清楚啦。但係尤其是近排香港嘅 YouTuber 啦，我發覺咧，當你要澄清你自己嘅一啲嘢，或者你要證明自己嘅一啲嘢嘅時候咧，你係好難嘅，因為咧我冇可能有一個人生走馬燈式嘅影片，將我嘅每一日24小時嘅生活拍晒落嚟做一個證據。即係我覺得，因為去到嗰一啲咁樣嘅觀眾嘅層面咧，就係你如果冇呢啲咁樣嘅人生走馬燈式嘅紀錄片啦，去做自己嘅證據嘅話咧，基本上你提供嘅所有證據，佢哋都係會唔信，佢哋都係會信翻自己所想相信或者所諗嘅一套。咁所以好簡單地就係我個人係唔介意人哋點樣睇我嘅，我只介意我自己點樣睇我自己嘅啫。咁所以咧，呢一類或者呢一系列咁樣嘅留言咧，我心情好嘅話咪會覆你哋解釋兩句，咁心情唔好就基本上唔會理你哋。係我唔會講死話我一定唔會回覆你哋，唔會咯。我可以講死一句說話嘅就係我唔會鏟你哋嘅留言。係啦，任何一個留言，無論係善意定係惡意，我都唔會鏟，因為咧我唔得閒做，我冇咁心情去應付咁多呢啲咁樣嘅額外工作。我開個台就真係唔係為咗賺流量嗰啲㗎，大佬啊。咁所以係啦，我唯一可以應承你哋嘅就係我唔會鏟任何人嘅留言，但係如果你哋有一啲嘢係攻擊我啊，又或者質疑我啊嗰啲嘅話咧，我係會睇心情而回覆嘅。咁不過對我嚟講就呢一個係啦，我只係想解釋俾你哋聽啫。呢一個唔係我呢一排覺得最大嘅問題。第三件事情咧就係我喺一啲嘅聊天室入邊啦，見到有啲人例如我話我有病咁樣啦，咁當然我通常都係會話我係抑鬱症嘅啫，因為你去到PTSD 大家都知啦，但係你去到邊緣人格障礙咧，嗱近排因為有某隻動物嘅事件啊嘛，香港係啦，咁所以好多人都會識得講人格障礙呢4隻字。但係問題係人格障礙係總共有10種，係唔係人格障礙4隻字就可以講得晒。咁所以我就通常都唔會講話邊緣人格障礙咁複雜嘅嘢，我淨係講我有抑鬱症啊咁樣。咁我收到不論我咁樣講完，有一啲人俾我嘅回覆或者意見啦，又或者我見到其他人。即係喺嗰個聊天室入邊有其他嘅人話佢有抑鬱症咁，然之後另外嘅嗰一啲觀眾俾嗰位仁兄嘅意見啦，都係會話我以前都試過抑鬱症啦，冇嘢㗎，你睇開啲得㗎啦，又係睇開啲得㗎啦。咁然之後就會辛苦幾年咯，捱幾年就過咗去就冇事㗎啦，咁樣。咁
我每一次見到呢一啲，我都真係覺得好無奈，因為你純粹一個傷風感冒都有輕重之分，咁抑鬱症都係一樣有輕度抑鬱症、中度抑鬱症、重度抑鬱症。即係我唔係話嗰一啲人佢所謂嘅扮病話，我以前都有個抑鬱症，可能佢哋真係有嘅。但係我知道有一部分嘅人呢，佢哋其實係自己本身冇睇過醫生㗎，佢純粹係有一個時期佢好鬱，佢好抑。佢就覺得自己係曾經有過抑鬱症，但係佢冇，因為我見到有一啲人佢係甚至乎講話佢冇，甚至乎係冇睇醫生㗎。純粹做多啲運動啊，祈下禱啊，念下經啊咁樣，跟住捱過幾年就過咗冇事咁樣。咁你連醫生你都冇睇過嘅時候，你係咪真係有抑鬱症呢？定係你純粹因為人生有一啲嘅事件發生咗，令到你有一排係處於一個唔開心嘅情緒，然之後你以為你自己係嗰啲叫做抑鬱症咧？即係我相信我嘅片啦，我都有着重講咗好多次嘅，就係每一個人都唔同嘅。我有童年創傷，所以我有邊緣人格障礙，但係唔代表所有童年創傷嘅人都一定會有邊緣人格障礙。亦都唔代表所有邊緣人格障礙嘅人，佢哋嘅原因都係因為童年創傷。咁所以，我每一次見到呢一啲咁樣嘅人走出嚟話，抑鬱症冇嘢嘅，好小事啫。我之前都有抑鬱症啦，然之後我連藥都唔使食啊，過幾年就好返啦。咁其實你唔知道你面對緊嗰一位嘅對方，佢係有幾嚴重㗎嘛？如果佢係重度抑鬱呢？咁你咪令到佢更加難受咯。咁所以我其實真係好唔希望再見到有人講呢一啲說話。我嘅性格真係好直不甩㗎。咁所以我每一次見到佢嘅時候，我每一次都會同嗰啲人講，我話你唔使食藥，你唔使睇醫生，可以跨過呢個坎，唔代表其他人都可以㗎嘛。咁所以每一次見到我，每一次喺一啲聊天室入邊遇上有抑鬱症或者懷疑自己有抑鬱症嘅人，我唯一會俾佢嘅意見就係睇醫生，唔可能同佢講話好小事，捱幾年就冇事咁。咁 OK 啊，我捱咗幾廿年，我捱咗40幾年咯。而我上個月幾乎登出人生咯。為咗避免黃標，雖然我啲片應該其實好容易黃標，但係 anyway 啦，係啦，登出人生，我諗大家 get 到我想講咩咯。咁所以係啦，喺呢一方面，我呢4個 point 入邊，呢一個 point 係反而係我最棘嘅位，因為如果你純粹一個坦白講，我哋作為病人咧，我哋係唔會 expect 有一啲所謂嘅正常人，即係冇病嘅人去理解我哋有幾辛苦，或者理解我哋有幾唔正常啦，OK？咁但係問題係，當有一個人佢話我曾經都有過抑鬱症啦，過幾年就冇事啦。喺我哋眼中咧，其實咧，唔係喺我眼中 ，sorry， 唔可以話我哋。喺我眼中咧，其實我更加討厭呢一啲嘅。但係呢一個情況，我覺得係無可避免嘅，即係我冇理由叫嗰啲人話，你又冇以後唔好咁講嘢啦，咁我又唔覺得。人哋點解係人哋嘅自由？但係我只不過想將呢一個問題帶出嚟，係咁嘅咋。你哋當我純發泄，係啊，我呢條片其實純發泄㗎。好啦，去到最後尾一個 point，第4個 point，我可以同你講呢一句係純粹一句説話，一句説話我嬲咗幾日。佢嗰句説話唔係對住我講嘅。佢係喺個聊天室入邊純粹發表佢嘅意見咁樣講出嚟嘅，但係我真係嬲咗幾日。佢係話啲人講到抑鬱症好似好大件事，係一件大病咁樣。認真我就係見嬲咯，我係嬲到個程度係我要同我啲朋友嗶哩啦喺度發泄咯，因為我直頭同我啲朋友講，佢點可能咁樣講嘢㗎？OK，喺你哋一眾嘅所謂嘅正常人眼中，抑鬱症可能係一個都唔死得人嘅病，所以唔係一個大病啦。
即係你cancer 先講啦，嗰啲咪叫大病咯，係咪？但係個事實唔係噶嘛。個事實就係抑鬱症其實都係一個大病嚟㗎。我非常之唔中意攞呢一個例子出嚟講。我只可以話呢一種例子唔止一個。咁我諗作為香港人，冇人唔識哥哥張國榮㗎啦。如果抑鬱症唔係一個大病嘅話，你認為去到佢咁樣嘅 level 嘅人，佢會做嗰件事咩？佢會辛苦到要咁樣咩？另外仲有一個例子就係我自己好中意聽 Linkin Park 嘅主唱 Chester， 佢一樣都係登出咗人生。咁如果抑鬱症唔係一個大病嘅話，去到即係對於可能普通人嚟講啊，你冇錢或者感情上出現問題，或者工作壓力各樣東西令到你壓力好大，所以有抑鬱症，所以你登出人生。但係我諗去到佢哋呢啲例子，去到佢哋呢啲層面就係唔有柴唔有米啊，感情生活穩定啊，咁點解佢哋都會辛苦到就係要最後要行到呢一步呢？咁到底抑鬱症係咪一個大病？點解可能有人可以咁黑心咁樣講呢一句說話出嚟嘅呢？所以我只可以話大家都知道我睇書睇好多書，睇好多小說。我睇咗一本小說入邊佢講嘅其中一句說話，我非常之認同，我就攞嚟做今日嘅 ending， 就係呢個世界上係最唔缺乏中意用最大嘅惡意去揣測其他人嘅人。呢個就係我今日嘅結尾。好啦，咁我純粹發洩亦都發洩完啦。咁嚟緊跟住我就會仲有4條片要拍。咁好啦，多謝晒大家聽我發洩咗一條片。咁某程度上都係我哋病人嘅一啲內心感受。而我又比較搶口，唔介意講出嚟啦。係啦，咁如果有得罪咗一啲人嘅話，講聲唔好意思。好啦，今集就到呢度，我哋下一次嘅影片唔知幾時再見，拜拜。